同大家嚟到嘗試一間新派嘅粵式菜。呢間呢可能係中山有機會成為米芝蓮食府嘅最有機會嘅餐廳。今次嘅重頭戲當然係呢個豬肚魚翅，成碗嘅魚翅再加上熬咗5-6個鐘嘅高湯，睇下啲魚翅幾粗，全部呢就一梳梳噶，加上爽脆嘅竹身同埋豬肚，只需要香港嘅1半價錢就食到。師傅咁挫嘅，居然蒙住眼表演切豆腐，居然咁樣都可以成功到，真係成朵花咁樣喎！呢碗98蚊嘅文思豆腐，睇個表演都值返啦！你以為佢係龍蝦，其實佢真係龍蝦嚟噶，只不過呢蝦肉全部釀晒入邊，變成龍蝦酥。哇！入邊全部都係龍蝦肉同埋龍蝦膏啊，加上出邊薄薄嘅酥皮呢，真係一試難忘啊！魚子醬片皮鴨可能大家都試過，但呢個魚子醬片皮雞大家有試過未呢？真係皮脆肉嫩啊，一啲都唔輸蝕俾片皮鴨。冰鎮咕嚕蝦球，外層卜卜脆，入邊蝦肉好 Q 彈，用蘋果木煙熏。哇！脆皮嘅魚夾，哇！入邊全部都係魚翅嚟嘅，呢個一絲絲嘅魚翅。呢個荔枝啊，真係以假亂真啊！入邊係荔枝汁嘅麻薯，出邊係脆卜卜嘅爽脆。乳鴿前菜同樣出色，想知邊間記得 follow我啊！